阿媽咧今日咧就亦都頂唔住啦，要現身啦嚇，就係咧而家個個都要講七師傅，好啊，咁我又講咯，係咯，咁我又唔係冇口係咪？我可以自己講啊，唔使你幫我講啫。咁咧就呢個七師傅咧，就其實自從我咧唔肯俾錢佢之後咧，佢都已經係唔會理我哋噶啦，係咪？費事嘥時間啦，因為我哋唔肯俾錢啊嘛。咁但係咧最近咧五仔咧就話叫大家咧就去報案，咁樣要捉佢點咁嘅時候咧，佢又真係 send message 嚟喎，係啦。咁佢講乜咧？子欣你好，一切都好嗎？最近太多是是非非，唔係好台為咗炒流量，千萬不要中計啊！3個 exclamation mark， 你是位高學歷、高貴、高雅的人，不要去聽一些不實的造謠。你種下福報快樂的種子啊，必定會收穫快樂。你種下不快樂低頻的種子，種子就會唔靚啊！希望你一切順利啊！如果你有咩心事想分享啊，可以直接告訴我啊！謝謝你，祝福你一朵花，一個合十。唉，你真係當我低能㗎啦，係咪先？即係。我都唔使解釋啦，係嘛？大家佢即係而家就係想操控啦，想嚇你啦，係嘛？明知我學嗰啲咁嘅種子法則，所以呢個就要同你哋大家分享下咯。我第一下睇到嘅時候，我都係咁樣諗啊，就係話：哎呀，真係啊，唔好種壞種子啊，唔好落井下石啊！我哋要愛我哋嘅仇敵啊！我哋要愛仇敵啊，係咪先？聖經都係咁講啦，係嘛？我而家係一個會去基督教教會嘅人嚟噶嘛，係嘛？我哋要愛仇敵，我哋左邊面俾人打，你右邊面都要俾人打埋啊嘛！而家我右邊都未打，係咪先咁樣？咁而家但係咧，佢個問題就係話咧，係咪？佢用呢啲咁樣嘅種子法則嘅嘢同你講啦，嗱你種咩種好嘅嚇，咁你哋種低頻嘅，咁佢除咗呢個就等於咧係詛咒你啦，係咪先？嗱你唔好講出嚟，你講出你低頻啦，低頻你係撲街啦咁樣係嘛？你就會咧啲種子又唔靚啦，知我貪靚啊係咪？知我因為醜樣所以貪靚啦，係咪先？咪捉住晒你啲要害咧，追你咯喎，係咪先？其實呢個世界除咗七師傅之外咧，所有人都係有類似嘅嗰啲叫做咩啊？類似嘅黑心嘅嘢㗎啦，係咪？嗱，我都有朋友啦，其實都係俾咗幾萬蚊啦，俾幾萬蚊你話少嘅都唔係少啊，係咪先？咁我呢啲咧幾多咧？200萬啦，200萬啦，係啊！我而家仲 mark 緊條數出嚟嘅。其實你係唔好想講俾人聽㗎，點解啫？你魚㗎嘛，你蠢㗎嘛，啲錢而家人哋又揾啲槍撳住你咩？你自己俾出去㗎嘛，係咪先？你使咩負責任先係嘛？阿五仔又好鬼慈悲咯，佢點同我講咧？佢話而家係佢呃你，佢要負責任，唔係你要負責任咁樣。我都覺得，哎呀唔使負責任，哎呀蠢咗都唔使負責任，竟然唔使負責任，咁樣係咪先？